誒，黃道，老闆最近忙啲咩啊？咁啱你喺度啊，介紹啲好嘢你睇下先。呢排咧就喺度忙緊啲咩咧？好多粉絲成日話喂，套餐可唔可以換下新嘢啊？啱好呢段時間咧就喺度研發緊呢啲新菜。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首先係我哋呢個 A 餐啦，我哋呢個蒜味蝦啦、葱油雞啦、薑汁荷葉蒸芥蘭啦，我哋呢個豆角炒魚鬆啦。B 餐咧有我哋呢個酸菜魚啦、辣佬雜錦拼啦、紅燒乳鴿啦，同埋我哋呢個炒菜心嘅。咁呢個我哋 A、B 餐嘅內容18號出。今日咧你咁有緣喺度，咁我就親自下廚，將呢個 A 餐同埋 B 餐一次過煮晒出嚟。第一可以讓你試試，第二可以讓評論區嘅所有粉絲咧通過呢個屏幕咧都品感一下。好，咁我哋而家開始開波。酸菜魚湯底係靈魂，好重要。有好多人評論區問雞蛋有咩作用，加隻煎蛋落去熬湯底，佢會白好多，奶香味靚好多。好啦，我哋今日咧套餐就搞掂啦。我哋先分享下一樣嘢。A 餐我哋半隻刺創葱油淋雞啦。我哋呢個係新款榨菜魚鬆炒青豆角，係一個比較好送飯嘅一個小菜。咁我哋用魚鬆煎香咗佢啦，再攞青豆角加啲榨菜野味落一齊炒嘅。咁有我哋呢個龍仔荷葉蒸肉汁芥蘭，用荷葉散發嘅香味，俾薑汁落去。通過呢個豬肉嘅汁慢慢滲落去每一條芥蘭嗰度令到你芥蘭既有薑汁味，亦都有肉香原汁原味。最後呢個酸油焗呢個明蝦，每一隻明蝦新鮮彈牙，我哋用高溫猛火蒜油去搶佢，令到每一隻蝦都有原始嘅風味得嚟咧，亦都係好惹味嘅。我哋攞碌呢個我哋 A 餐，好啦，回頭一看我哋 B 餐首發嘅呢個廣東酸菜魚啦。除咗一條靚嘅鱸魚之外咧，攞嚟熬咗個湯底，再配搭咗我哋幾嚿呢個潮汕嘅肉餅，令到佢有兩樣嘢，有魚有肉，口感更加豐富。你唔好覺得呢個會好辣，亦都唔會好麻，少少野味適合我哋好多廣東人食。跟住我哋呢個升級版辣佬雜錦拼，我哋可以睇到一樣嘢啦，海帶啦，鵝腸頭啦，鵝腎啦，豬肚啦，包括我哋有豆腐同埋蓮藕。其實我哋有6樣嘢，我哋配搭埋一齊。跟翻個爐坐住嚟上，熱辣辣滾住嚟食好惹味。辣佬咧就肯定有少少辣辣地嘅。我哋呢個豬油渣生炒手工菜心3斤裁成6兩一份嘅，每一條都係11公分長，條條都係精華。加上我哋呢個柚子醬玻璃燒中甲，喜歡飲少柚子醬嘅可以直接喺我而家度飲。我哋正常標配都係1開4嘅。呢個就係我哋三文嘅 B 餐。點解要今次拍一個視頻呢？因為18號我哋就會準備去所有門店更新換呢個新嘅菜，期待我哋所有嘅新款。咁到時希望所有支持向群嘅朋友，所有向群店不見不散。記得點讚關注哦。